無端端我屌啊！死撈佬，返大陸啦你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資訊365社交平台啊！有人出 post 投訴城巴司機飛站。樓主話1月20號晚上9點幾，我同埋好多人喺上層落緊下層嘅時候，突然之間閂門開車，我差啲從上層就跌到落下層，真係勁危險。然後落去先發現啦，全部乘客都鬧緊個司機冇開門，個司機完全冇理會乘客點講，可能佢聽唔明廣東話，跟住咧就直接飛站去牛頭角，佢仲用鄉下話叫我哋投訴添。大家一齊睇片先。我啊就投訴你㗎啦！你咪做關你睇下眼睛做咪先？你唔叮唔叮啦？你問下後面啲乘客啦！老母冚家未落車，你睇下幾多人你？公司要視頻嘅，公司睇㗎嚇，要 check 緊嘅，你投訴啦，好嗎？呢個就 OK 啦。咩啊？呢個起碼10幾蚊。佢有3個老婆病，有2個凍冷死，仲加埋1個拉柴。哇！死晒啦！未落車喎，公司要司視頻嘅投訴嘅。你睇下後面幾多人未落車啊？無端端我屌你咩？死撈佬，返大陸啦你！車都唔撚識揸。乜嘢叫埋站你都未識？呢個意思我未埋站係咪啊？我有冇埋站啊？你啱啱嗰度有冇埋站啊？咁多人你喺實邊前面埋站，你冇埋站，我前面喺實邊冇埋站。你睇下後邊有冇人話你那你啊？會讓我點知你哋啫？咁我是要埋站，前後門要打開。咁點解我落唔到車啊？咁我點知咧？嗰啲係咪你責任啊？我點知你嗰啲前後門都開喎，仲都要開門。係。司機真係唔識㗎。公司你好啊，你投訴公司會排到 check in 㗎啦。你哋有人上車，有人落車。我要影低你㗎嘛，唔係我點知啊？你幾號車牌啊，師傅？未落車。片段開始啊，就見到有乘客喺車頭同司機理論啦，其他乘客啊，甚至係爆粗鬧個司機。你睇下後面有幾多人未落車啊？無啦啦點會 X 你啊？死撈佬，返大陸啦！車都唔識揸，咩叫埋站都未識？咁多人落唔到車啊？係咪你責任啊？司機雖然好冷靜回覆，但係佢嗰啲咩鄉音話咧，聽到我啊真係耳仔痛。講到啊，公司有視頻可以睇，有車 cam 睇。你投訴啦，意思就係我都冇錯，你可以投訴 ，OK？ 然後啊，繼續用嗰啲鄉音喺度講嘢啦。我事實有埋站，前後門都有打開，我都唔知㗎，你哋落唔到車，我前後門都開過，總之有開門。仲都要開門。唉，真係笑死隔離村隻狗啊！總之有開門。嗱，乘客落唔到車咧，真係要睇翻條車 cam 片，唔係咧就真係判斷唔到究竟係邊個問題，係個乘客慢吞吞啦，定係個司機唰一聲閂門？但係呢個司機啊，一口鄉下話就真係有問題啦，點服務香港嘅乘客啊？呢度係香港啊，唔係湖北湖南，單憑呢一點咧，我就要投訴啦。各位觀眾，唔知你哋有咩睇法？歡迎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！